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我哋嚟玩呢個手機版 Minecraft 生存啊。咁我哋創造一個新嘅世界先。咁我哋玩生存模式嘅。咁今次我第一間，咁我哋先去嗰邊揾啲木先。咁合一個工作台先，就擺喺度。我哋繼續。我哋就合一整下斧頭。應該都夠㗎啦，應該。OK，咁我哋返去先。留返4嚿。誒，嗰度有個礦洞，我哋入去睇下。我哋先掘啲石返去。11嚿。OK，應該夠㗎啦。我哋入返去先。快啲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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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用爐喺度，燒啲木炭。OK，咁我哋去殺豬先啦。我就要揾啲食物。係唔記得咗，要校返，難度校咗啦，最高，難度係最高。好嘢，有一個豬扒啦。呢度冇乜嘢動物。誒，
殺咗豬先。豬 BB。唔好殺佢啦都。你返嚟啦。好啦，有啲木炭啦。有隻羊喎，先去殺咗佢先。用斧頭殺。有冇羊毛呢？咁我哋整4個火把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去探險。第一日探險，會唔會太早呢？應該唔會。咁我哋哎呀，跌咗落嚟先。呢個工作台，仲有呢個熔爐。OK，然後我哋去呢個炭度，唔係呢個咩啊？呢個洞度，係咯，呢個洞度探險。唔識講中文，爭少少。What the fuck？OK，有隻怪。哇，好勁啊！呢隻怪，我唔想死啊 ！What the fuck？哦，好彩，超級之好彩，真係超級之好彩。What the fuck？呢個，哇！佢件衫真係有少少，哇！真係好彩，先燒過。喂，冇，我嘅工作台。唔緊要，我哋仲有好多。OK，食個豬扒。好彩啫，我哋嚇死我頭先。頭先見到一個人影，然後希望唔好再有怪啦。頭先嗰個怪啲嘢都幾好嘅噃，仲附魔埋。真係勁！我咁快就有啦。有隻牛喎！而家啲動物都係1級保護動物啊，完全冇嘅，點解？咁我哋就喺呢度掘落去，係咯，喺呢度掘落去啦。好啦，
咁今集就差唔多啦，咁下集呢，我哋就掘落去睇下有咩礦物。